眼嘅8號財富之星咧就由31倍變咗25倍嘅。咁睇臨場啦，到臨近1分鐘咧就到3號嘅森林活泉啦，由8.6倍嘭一聲啊落到去7.2倍，咁最後得翻6.7倍啫。咁而14號嘅嘉嘉醒啦，亦都係有一陣飛咧，由27倍落到去21倍㗎。一起步嗰陣啊，應聲陣老班精神啊，相當之快奪秒傷人，亦係唔慢嘅。有冇上到嚟見到就係森林活泉，中間仲有皇帝駕到啊！然之後斬上嚟大愛蘭嗰隻就係真龍船啊，外面仲有嗰隻開心天地噃。然之後跟住先見到就撳住姜城上緊嚟，仲有仲有海船星啦，外邊就係強信心。咁啊再後啲跟住就係再來旺財，然之後就係財富之星啊，尾位置今次留一留嘅嘉嘉醒啊，喺晒尾金好彩，距離頭馬塞埋一嚿啊，6個零7個馬位左右㗎咋。好啦，有冇仲有1000米到終點前放頭，見到真龍船放咗頭半個馬位之先，領先開心天地守住個第2嘅。皇帝駕到守住個第3，勁秀精神喺個第4，最後啲落欄位置第5位嗰隻係森林活泉，然之後就係奪秒傷人，外邊老班精神。咁再後啲跟住就係確叻星啊，確叻星之後就係強信心，再後啲跟住嗰隻就海船星啊，海船星之後再來旺財啊，然之後就係嘉嘉醒啦。咁再後啲跟住先至見到騎下嗰隻呢，就係呢個金好彩啊嗰啲馬咁，距離頭馬約摸都仲係8個馬位㗎，差唔多轉完彎預備入正直路啦。前面放頭依然仲係真龍船撳住嚟放開上嚟追佢，見到就開心天地嘅。後面上咗嚟見到就係呢個森林活泉啊，然之後就係老班精神啊。咁啊再後啲跟住先至仲有確叻星啊，然之後跟住騎下奪秒傷人啊嗰啲馬嘅，約莫仲有8零位咗。前面第一隻突咗為森林活泉，突咗為一度，一齊鬥緊啊就係真龍船啊。後面上嚟老班精神，中間仲有確叻星嗰啲馬，前面森林活泉就越騎越有，真龍船應該過佢唔到啦。森林活泉跑第1，真龍船跑第2，跑第3名，老班精神跑第4名，確叻星。森林活泉入到直路，同隻真龍船一人一步，兩隻都係超班馬。結果呢，森林活泉嘅爆炸力好啲，森林活泉跑第1，真龍船第2，老班精神第3，確叻星就跑過第4㗎。都話冇得解啦，明明係一隻有能力嘅馬，跑咗2場唔好，今日贏翻啦。森林活泉真係除咗個綁利帶又唔同啊嚇。第3就係老班精神啦，即係演出穩定。都係個堆馬㗎啦，1711啊，3171。啊，初出嗰隻勁秀精神都跑得幾好。都唔係好差，不過就係咁樣攬嘅啲馬嚇。最尾落飛落到得翻6.7倍咋呢隻森林活泉。啱啱入閘嗰陣發現佢落飛都係70零蚊。好啦，一黐住1號咁樣，佢就係應該好變速啲嘅啲馬，呢隻森林活泉。哇！呢輪啊，柏寶頻夾住啊葉楚航，又有啲新戶口係咁樣排喺1檔嘅，一早已經冇乜披醒之下，就好快已經攞咗個好位跑。咁甚至乎譬如確叻星咁樣都係跟住喺佢後邊嘅。佢就掟咗個1檔嘅森林活泉，係啦，即係佢太公正落個1檔俾佢嘅。咁先俾皇帝駕到冚佢先啦。佢連續第3次排1檔。係啊。所以就睇下嗱，真龍船賣嚟其實即係唔係話即刻賣到啦，但佢係定住㗎啦，佢 hold 嘅啫，慢慢走就算。盡慢咯。咁慢咧，佢都好輕鬆埋嚟嘅。其實慢啊，你睇佢走，成集馬排開到頭先有成4碟㗎嘛。嗰隻嘢又跑咗去邊咧？嗰隻咁嘅海船星啊，佢有啲亂水嘅都係馬有啲嗱，佢有啲片即係有啲擺嘅，你睇嗱隻馬啦，兩頭個頭猛擺嘅。確叻星又係匿喺內欄，嘉嘉醒咗後邊。其實係進步咗㗎啦。因為佢一路轉緊路程。上次嗰組馬差啲嘅，上次啊嗰組確叻星，上次嗰組啊。上次係同股冇紅跑車喎。唔係嗰場，我講錯咗。講紅跑車勁。金好彩奪秒傷人嗰組。嗰組係差啲，嗰組弱啲嗰組。嗰組差啲嘅。即係星際豪斯贏嗰場。啊，個堆馬差啲嘅。咦？不過原來飛到好出嘅喎，隻海船星啊！上次都係唔係上次咪金好彩喺出邊喺度片咯，咪今次金好彩冇同佢一齊啦，金好彩中檔，不過都係差唔多啲位翻。